送俾4位家長真的愛你。無法可修飾的一對手，帶出溫暖我在變化，縱使我初始終關注，不懂珍惜太愛到。沉醉於音階他讚賞，母親的我也背叛，心中開心中掙扎，親恩中可報答。春風發現透我的心，一生無權地鬆震。是你多麼溫馨的目光，有我堅毅望着前路，叮囑我別抱不應放棄。無法解釋怎可放縱親恩，我以寬大是無限，請中我說聲真的愛你。有姊妹為咗應我新歌，使唔使再嚟多首啊？你再俾啲片佢哋睇下，好唔好啊？時間關係啊，各位姊妹都夠鐘啦，原來不如食完飯先再嚟啦，好唔好啊？食完飯仲有抽獎啊，各方面啊，啲 iPad 啊、iPhone 啊擺晒喺度㗎啦，抽獎先啦，而家啲食完飯好唔好啊？即係依家仲有個祝酒儀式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大家一齊同新郎新娘哥飲杯好嘛？大家準備啲酒。喂，大家準備同新郎新娘飲杯好唔好？準備，一齊，耶！